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？就算時間點樣流逝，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。有人話快樂嘅時候，你聽嘅係音樂；而難過嘅時候，你聽嘅就係歌詞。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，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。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。呼吸音樂，為你記錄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7集貓姐嘅呼吸音樂啦。經過2集同阿 Ken 一齊主持之後呢，今集有得翻貓姐我自己一個好 lonely 咁樣喺度對住支咪講嘢啦。今日呢講嘅星座呢，就係摩羯座啦，即係山羊座。咁呢，其實摩羯本身啦，佢嘅意思呢，就係一隻公羊，不過呢，係俾天神閹咗嘅公羊啦。咁呢，都同時呢，係有一種力不從心啦，但係都好硬頸嘅感覺。咁摩羯座嘅人啦，俾人嘅印象呢，好多時佢哋都係有好強嘅耐力啦，同埋不屈不撓嘅奮鬥精神。但係呢，佢哋同時因為咁樣呢，亦都會太過堅持己見啦，道德觀過強，所以咧好多時會俾人覺得好難相處啊，或者係淨係 focus 喺自己嘅嘢度啦，就成日都好似好孤獨咁咯。但係佢哋嘅最大優點咧，就係佢哋比較嚴謹踏實啦，即使思想深沉咧，亦都會俾人一種好穩重嘅感覺。但係老實嗰句啊，其實貓姐我咧識嘅身邊摩羯座咧都唔係咁噶咯。佢哋好多時都可能係會有一個強嘅道德觀，呢個係真嘅。例如佢哋會寧願知道人哋唔中意，都會寧願選擇講出真相啦。例如呢，我有一個朋友呢，佢呢係因為唔中意講大話啦，所以佢上堂嘅時候啦，同老師請假呢，佢嘅原因都可以講得出，因為我下堂要去同班同事開 party。呢一啲原因嘅，咁咧其實你有時咧真係會幾難明白到摩羯座嘅思維模式咯。咁嘅話咧，我哋不如試下透過聽歌會唔會了解到啊？從頭用掉我多載的信仰，鑄造更光更亮。淋過冷水也等得漫長，隨着每個打擊我會越強，最難是劍唇槍，怎樣武裝和人言打仗？其實這鋼盔天天加厚，最後令我站着亦牽強。我縱是內傷，但強人哪可休養？我變做了鋼鐵，但未完全勝利，無人晚上會記起。我都想可以脆弱到仿似瓷器，極易碎那顆心就如玻璃。我變做了鋼鐵，屹立茫茫戰地，形成最礙眼對比。若我得到上人戀愛運氣，又那用鐵金剛一雙鐵臂。如何強硬到孤單到嚇退，要敵過幾次雷，夠建築永生的山區，然後我掃得低一支軍隊，先知過去如水，堅毅至此，原來回不去。無奈我有點迫不得已發育，直到墮地亦不碎。
困着肉身，沒人來也出不去。我變做了鋼鐵，但未完全勝利，無人晚上會記起。我都想可以脆弱到放肆慈禧，極易碎那顆心就如玻璃。我變做了鋼鐵，眼藍茫茫戰地，形成最礙眼對比。若我分到上人，戀愛運氣，又哪用我手中這利器？頭先播嘅歌呢，就係 H.O.C.C 何韻詩嘅《鋼鐵是怎樣煉成的》。其實呢一隻歌啦，佢一推嘅時候呢，我就已經覺得呢隻歌好有摩羯座嘅感覺咯。佢歌詞度啦就提到，其實這鋼盔天天加厚，最後令我站着亦牽強。我縱是內傷，但強人哪可休養？其實佢講嘅呢，就係啦，當一個人呢喺度好不停堅持咗好耐之後啦，佢哋最後會俾人嘅感覺就係佢哋本身就係咁堅強，佢哋有能力去到堅持落去，去到做堅強嘅嗰一個，所以呢一個就漸漸成為咗佢哋個人嘅一個形象，反而唔記得咗其實自己都係可以休息，佢哋就逼住去到做一個鋼鐵，去到做好自己啦，唔可以俾人見到自己攰同埋軟弱嘅一面。咁樣呢，其實咁樣嘅摩羯座呢都幾慘噶，因為呢，你喺度好努力去到 struggle 緊，其實只係因為你俾人嘅印象已經係咁，其實你自己都冇得揀。好啦，咁呢，其實聽完咁嘅摩羯座，你會覺得呢，佢真係好古板啊，好似一個石頭咁啦。咁呢，但係佢哋都會有一個好愛人、好深情嘅一面嘅，我哋一齊嚟聽下。為什麼只和你能聊一整年？為什麼才道別就又想見面？在朋友裡面就屬你最特別，總讓我覺得很親很甜。為什麼你在意誰陪我逛街？為什麼你擔心誰對我方便？你說你對我比別人多一些，卻又不說是多那一些。有的一生戀人未滿，甜蜜心煩，愉悅混亂，我們以後會變怎樣？我迫不及待想知道答案。再靠近一點點，就讓你牽手，再勇敢一點點，我就跟你走。你還等什麼？時間已經不多，再下去只好只做朋友。再相近一點點，我就會點頭，再衝動一點點，我就不閃躲。不過三個字，別猶豫這麼久，只要你說出口，你就能擁有我。好啦，咁啱啱播嘅呢一隻歌呢，就係 S.H.E 嘅戀人未滿啦。呢一隻歌呢，就其實係 S.H.E 出道嘅第一隻歌嚟嘅，亦都同時令到佢哋即刻登上華語樂壇女子組合第一嘅地位啦。因為其實呢，老實嗰句，華語樂壇呢一直都冇乜紅，亦都堅持到嘅女子組合嘅。咁啦，呢一隻歌呢，叫做戀人未滿。佢呢講嘅就係啦，個女仔一直喺度等緊對方去到打破呢一個朋友嘅界線，等到佢哋兩個嘅關係可以得以升華成為情侶。咁呢一首歌會俾人覺得好摩羯座嘅感覺啦，因為呢頭先都講到摩羯座係一個好即係石頭咁嘅人啦。有人形容呢，佢哋就係一啲書呆子嘅典範。佢哋咧對事業好擅長啦，佢哋好知道自己要做咩，係
事業啊或者喺學習方面，佢哋會好重嘅事業心啦，但係佢哋就唔識去到表達自己嘅感情啦，好深咁樣去掩飾自己中意一個人嘅感受啦，所以好容易咧就會令到對方覺得佢係唔夠愛佢啊，咁樣咧，所以亦都令到佢哋好難去到會有個表白嘅意識咯。佢同埋好多時咧會令到對方覺得會唔會係有個距離咁樣，最後咧搞到兩個就喺度拖啦，或者咧最後其實呢一個星座咧只不過喺度單戀緊啦，所以亦都有人形容咧摩羯座係最多單戀者嘅星座咯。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它围绕着我每天都在祈祷，快看走爱的寂寞。你要我听这一首歌，用这首歌离开我，他唱得太美了，歌词却很伤人，你为什么不直接提分手？爱人的话不需要重，轻轻地说我就懂，借你的承认表示爱到真了，我站在十字路口对抗心痛一个人，你的黑发现在睡进谁的胸口，你的唇现在跟谁要温柔，一开始你爱我，最后你放弃我，还要用千言万语说的委屈，你有多难过？爱牢牢抓紧我，很深深包围我，你要我为你好，快赶走爱的寂寞。好啦，呢一首歌呢就係林宥嘉嘅那首歌。老實嗰句咧，如果唔係因為呢一個節目呢，我根本唔會聽過呢一首歌啦。佢都有啲年份嘅啦，都係一啲林宥嘉比較初期嘅歌啦。你睇翻佢個 MV 呢，都只不過係480p 嘅啫。雖然林宥嘉唔係話出咗道好耐啦。呢一首歌嘅歌詞啦，就喺度講到愛人的話不需要重，輕輕的說我就懂，接你的車來了，表示愛到站了，我站在十字路口對抗心痛一個人。佢講嘅呢就係摩羯座啦，佢中意一個人嘅時候呢，即使對方最後背叛咗佢啊，或者選擇離佢而去都好啦，佢都會選擇去到包容接納佢，去到祝福對方，因為佢會覺得一開始係愛過嘅，即使最後放棄咗佢都好啦，唔代表佢會唔需要堅守呢一份愛，佢會選擇希望去到睇到對方幸福快樂嘅樣，同埋呢，即使呢對方啦係真係對唔住佢啊，或者令到佢受傷都好啦，佢都會選擇去到用自己嘅堅強去到安撫自己啦。唔去到因為呢啲而傷心難過，而反而去到希望對方有更加好嘅將來咯。如萬眾在期待，其實我亦期待，原場是個最動人意外。但放你入來，會否有未來？門鎖要望清楚，自打開。來到複雜時代，人性多面同在。看萬人迷，誰會沒有幾個後台？
精緻的我迎合人格多障礙，人人話磨合用愛換回來，人人都心知結果極無奈，可以待你好，然而別叫我改。未識真的我，別太喜歡我，誰漂亮到純情未沾污過？這個亂世有何傳說永打不破？快告訴你誠懇更多，像瘋子的我，像惡女的我，提前暴露過，難承受嗎？便離座，童話角色吻如歌，扮公主不是我。其實你幻想什麼？何妨細動我星座，未算近乎完美，合乎情理，亦算可愛麼？未識真的我，別太喜歡我，誰漂亮到純情未沾污過？這個亂世有何傳說永打不破？快告訴你誠懇更多，像瘋子的我，像惡女的我，提前暴露過，難承受嗎？便離座，童話角色吻如歌，扮公主不是我。好啦，第4首歌呢，就係顏卓靈嘅《惡女》啦。咁呢，老實嗰句，聽惡女呢一個歌名呢，你並唔會聯想到佢有一首關於摩羯座嘅歌。咁我覺得啦，無論顏卓靈呢一個歌手啦，或者呢一首歌呢，其實都好摩羯座嘅。顏卓靈啦，雖然大家認識佢可能都係狂舞派出身啦，佢就係一個演員，同時一個係識跳舞嘅人啦。但係咧，佢喺歌唱方面啦，佢都好努力咁樣去到突破自己，去到嘗試一啲比較特別嘅曲風嘅歌啦。咁亦都好符合到摩羯座本身事業心好強，好專注於自己所做嘅事嘅呢一種特性啦。佢歌詞咧就喺度提及到，未算近乎完美，合乎情理，亦算可愛麼？咁啦，摩羯座咧，佢哋本身就係好謹慎同埋好敏感噶啦，佢哋咧好尊敬每一個人同埋佢哋本身嘅地位，佢哋對於自己亦都有一種責任感。咁咧，佢哋呢一種咁現實嘅特色啦，其實咧好難去到令人覺得佢哋係一個可愛嘅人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呢一啲咁嘅性格啦，佢哋就反而會令到自己盡力去到做到最好啦，去到成為一個令人覺得可靠嘅人。咁其實佢哋雖然啦，唔算係一個喺人哋心目中好完美嘅人啦，因為佢哋缺乏咗一啲好討人喜愛嘅特質啦，你好難呢會對佢突然之間話有好感嘅。但係其實喺處事啦，平心而論呢，佢哋已經係好努力去到近乎完美噶啦。